大家好，我係新裝修嘅區。咁今次呢間咧自治公屋咧完成裝修啦。咁之前都拍咗套片嘅，裝修呢啲單位咧有啲咩嘢需要留意。咁而家去睇下成果啦。咁由於呢個單位係自治嘅關係啦，其實就可以全爆嘅，裏邊有少少間隔都可以改。咁呢個單位咧就做咗兩房啦，廁所擴大咗個企缸，咁咧大門都換咗嘅。咁我哋就做咗好多櫃喺度，增加個儲物量。入屋啦，有個小型嘅 C 字櫃啦，呢邊咧有個高身嘅儲物櫃啦，而入邊呢一間房咧就用咗玻璃趟門咁去間房嘅，裏邊咧都有張4尺床同埋高身衣櫃。咁由於呢間房咧就喺廳入邊嘅位置啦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就裝咗2部冷氣嘅啫，所以呢間房咧就用廳嘅冷氣咧吹入嚟嘅，所以我哋喺上邊咧就做咗一個氣窗，或者咧開住玻璃趟門，夜晚都可以享受到冷氣啦。咁同埋啦，之前就介紹過，本身呢就係百葉窗嚟嘅，今次咧我哋就換咗個鋁窗，隔音好啲，咁出邊咧裝埋窗花同埋安全啲咯。咁我呢間房咧，我哋做咗張4尺嘅地台床嘅，咁我哋就冇做油壓啦，做鐵板咯，有個大嘅床頭櫃啦，地下咧都係地台，咁就可以放到好多自己需要嘅嘢啦。呢個單位個廳咧，我哋做個 TV 地櫃啦，即係電視櫃啦。咁其實呢個地櫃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呢個單位嘅廁所。呢種長型單位咧嘅廁所咧就好長好窄嘅，但係原本咧個企缸咧就比較窄，個深度比較短，咁所以咧我哋將呢幅牆拆咗，將佢推後2尺，咁入邊咧個企缸就延長咗。咁我轉頭可以睇下啦，其實我企入去咧都非常之寬敞嘅。咁呢個 TV 地櫃啦，咁後邊咧做咗一半維生咧，有少少設計之餘，仲可以喺呢度轉窿咧裝層板裝啲嘢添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其實2間房咧，我哋都冇用磚牆㗎，全部用木結構啦。咁我哋咧各位做咗圓角，咁呢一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高身櫃去做後邊間房嘅。咁啊雙面見光衣櫃啦，呢一個櫃咧呢一倉就向外用，呢2倉咧就係俾入邊間房用嘅。咁喺外邊咧。呢間房我哋做咗暗門嘅設計，咁我可以入去睇下啦。呢間房咧都係做咗個4尺床啦，咁啊個衣櫃同張床咁闊，即係4尺衣櫃啦。咁儲物量咧係非常之足夠嘅。咁呢套單位咧，其實佢個窗台下邊呢個係凹咗嘅。咁我哋設計師非常之有心思，佢將喺呢一個位置咧做咗個小儲物空間。咁啊可以增加儲物量，同埋唔可以嘥咗個位啦。咁換言之啦，呢一個床頭櫃啦，咁其實個深度咧就唔係肉眼咁深啊，而係咧去到窗台下邊嘅，咁個儲物量都非常足夠。呢個單位嘅廚房咧，由於我哋用翻個原有嘅間隔啦，咁啊拆晒所有嘢，重新鋪磚啦，做防水啦，喉管都重新做過，咁啊做咗個曲尺型嘅櫥櫃。咁原本喺呢個位置咧係露台嚟嘅，咁我哋就將個櫥櫃伸延出去啦，可以放個洗衣機，一個小小嘅洗衣房啦。咁我哋咧都有換咗鋁窗，同埋呢種單位咧有種喉咧，即係上邊落嚟嗰啲去水喉咧，啲大廈主喉咧，咁我哋都全部用呢個鋁板將佢包住佢，留咗個山口方便維修，咁樣咧就美觀好多啦。咁啊而家暫時都見到好多發泡膠啊紙箱喺度，因為呢個單位就啱啱裝修完成啦，都係啱啱清咗牆，有啲嘢需要安裝先再去做清潔嘅。嗱，係咪比上次有啲唔同咧？上次咧2隻手雖然咁樣頂住洗唔到頭，今次我可以打橫，因為呢個空間咧大咗好多。呢個單位個廁所咧係長型啊嘛，咁上次我都話呢個企缸咧實在太淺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將呢幅牆拆咗佢，推後2尺，加大企缸，咁樣成個廁所咧就好用好多嘅。咁但係咧，由於呢個廁所係窄身嘅關係啦，我哋做個鏡櫃都有啲困難。我哋個鏡櫃地櫃咧要做到好薄身、好貼牆，咁就去就呢個馬桶。咁今次完成咗啦，咁我發覺效果都唔錯。我哋用翻個大肚盤啦，圓形嘅洗手盆擺上去，咁個鏡櫃嘅儲物量都還 OK 嘅。咁馬桶咧就保持原位啦，同埋嘅呢度後邊咧嗰啲大廈喉管，即係上邊落嚟呢個單位再落樓下嗰啲喉管咧，我哋全部包住佢，留翻山口，美觀之餘咧，咁之後要維修都好方便。